帶大家嚟王府井嘅麗記冰室，佢喺2樓嘅門口就有啲特價嘅餐，佢個震撼三寶啲價錢都幾吸引，可惜係早餐同下午茶，所以冇我份。佢個 menu 都好多選擇，有啲焗飯啊、鐵板啊，樣樣都有，又有早餐啦、下午茶啦，跟住又有啲 all day combo， 即係常餐。仲有自選車仔麵啦，茶餐廳嚟講佢真係多款式噶啦。仲有街頭小食呢，我都諗住嗌翻個炸雲吞。佢有個天天推介12蚊9毫9，都幾吸引。亦都有呢個32蚊9毫9，一份鐵板加一個餐。大家慢慢睇啦，太多嘢食揀啦。呢張早餐、下午茶、常餐大張啲啊，你哋慢慢睇啦。個雪菜肉絲米都大碗，米粉都中有啦，冇旱味嘅。雪菜都好多，肉絲就真係肉絲啦，不過都有肥同瘦嘅。個湯睇落就淡，但係都有味嘅。我只可以話佢個雪菜肉絲湯唔係話好濃嗰啲咯，佢就跟餐蛋治。個麵包都腍嘅，幾軟熟。個蛋厚啦，即係但係又唔係滑嗰啲咯。午餐肉普普通通啦。個海南雞飯跟薑油同埋一個甜酸汁，佢好大碟。你見佢啲雞啦同飯呢個比例都幾大嘅。味道就淡身啲啦。個飯佢唔差嘅。都唔係屬於腍嗰啲，都有啲嚼口嘅，不過就可惜就嗰啲黃薑粉唔夠。抵食嘅12蚊9毫9，仲跟嘢飲。奶茶就水咗啲啦，淡咗啲，個茶底都唔係好夠，我就覺得一般般。個咖喱牛腩飯都 OK 嘅，佢係屬於嗰啲咩咖喱呢？佢唔係甜嘅，佢係帶鹹嗰種咖喱。好咖喱粉嗰種咖喱，佢有好多牛筋啦，牛腩都有幾嚿嘅，牛筋偏多啦，薯仔都腍 ，OK 啦，咁嘅價錢我覺得係食得過嘅。第二日呢，就去咗市區嘅晚飯，嗌咗佢嘅4和菜，佢個4和菜係跟呢個羅宋湯，好味嘅。大酸啦，有啲鹹嘅，好足料，幾好味。我都飲咗2碗。個蘿蔔牛腩啲蘿蔔呢，真係好老啊，咬落去呢係好黐牙咯。牛腩普通多啦，佢偏牛筋多，佢個味道呢就帶鹹嘅，普通啦。個蠔油菜真係烚咗嘅菜，跟住加咗一大劈嘅蠔油，個蠔油好鹹咯。個咕嚕肉呢，就真係炸得乾得滯啦。你睇下，佢都係帶肥啊，佢多肥膏啊。佢個味唔差嘅，不過真係乾身咗啲咯。佢個炸雲吞呢係好脆嘅，俾大家聽下啲聲，聽唔聽到啊？不過呢，就油咗啲啦。佢就裏邊就我唔覺佢有蝦咯，只係好似啲一劈嘢喺裏邊咯。好唔好食就自己諗下啦。個臘味煲仔飯呢都多臘味嘅，不過就薄咗啲。臘味都唔孤寒。飯身佢真係有飯焦噶，真係煲仔飯嚟噶。大家睇下，底下有焦噶，個飯唔錯嘅，都唔差啦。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佢嗰啲午餐好食過和菜嘅，不過都係個人口味啦。佢嘅服務態度係好嘅，價錢我覺得都 OK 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